大家好，我係阿峰，今日要介紹產品啦，鏡頭過嚟。呢啲第一個係品牌啊，嗰個叫易美能特嘅牌子，佢流明係2800流明。呢個佢係電筒。好，我開燈上嚟睇下，佢有 UV 嘅紫外線光，喺度睇，仲可以調光啊。呢個白色，呢個流明係2800流明，仲有黃色，仲有黃色光。呢棟係2800流明，佢係最勁嘅嗰棟。呢一棟係哇，好親民。佢後面有一個係夾背包嘅，呢個，仲有一個係磁吸攝食。咁樣係一套，佢一套價錢係280蚊一套。好，係一個係頭燈，呢個頭燈可以做嗰啲光澤燈，咁樣可以拆出嚟。佢後面有磁吸嘅，呢個有磁吸攝食，仲有可以夾心夾背包都可以。充電口喺呢度，塔布斯充電口。呢個有電量顯示，開關，呢個有感應開關。前面有燈，我開燈上嚟。呢個燈流明有1000流明。第一檔係光啲，第二檔係暗啲，第三檔仲暗啲，第四檔係藍色，第五檔係紅色，仲有一檔係紅藍閃。紅藍閃呢個可以做嗰啲信號。感實佢前面有燈，前面呢個燈流明冇咁高，500流明。一套係呢款，一套係45蚊一套。係一個都係頭燈，呢個係好細個啊，好得意，都可以拆出嚟，可以做嗰啲光澤燈啊，都有磁吸，有時攝喺度做嘢都可以。有個夾心嘅，呢度充電口。好，我開燈上嚟睇下，呢個流明好高啊！你冇睇佢咁細，你睇眼都唔夠膽睇佢。好，我照呢啲。第二檔係暗啲，第三檔係爆閃。仲有一個感應開關，係咪？係真的，不假的。好，我熄咗。咁樣係一套，35蚊一套。好，下一個，呢個可以做嗰啲，就是做那個工程的，有時候放在包包裡很方便的。呢個有底埋鐳射，紅色鐳射。我開燈上嚟睇下。前面燈冇咁光，但係做嘢照嘢可以睇得清楚。呢個係 COV 燈，第二檔係暗啲，第三檔係紅色。感實佢係鐳射。我照呢個睇得清楚啲。好，佢後面呢個有磁吸，可以夾背包，有一個尺啊，尺有時可以量嘢。呢個尺充電喺呢度，塔布斯充電口。呢款價錢係40蚊一套。好，下一個係嗰啲鎖匙扣燈，新款嘅，啱啱到嘅。呢個有一條線，仲有一個說明書。好，咁樣，佢後面有磁吸嘅，呢度有磁吸嘅。有磁吸，可以夾衫啊！呢個多咗一個可以夾帽，夾嗰啲帽啊，夾帽係咁樣，夾帽。好，我開燈上嚟睇下。第一檔係白色光，好，白色光我照呢度睇得清楚啲。第二檔暗啲，
大心動係盲閃。紅色彎係有 UV 紫外線光，撳實佢有一個警報聲。連撳兩下，仲有一個彩色燈，呢個彩色燈好得意啊！好，熄咗。哇，仲有咁多功能，呢款好細個，一個手指咁長，價錢係40蚊一套。好，下一個係呢個細個。呢個可以調角度嘅，可以調。呢個有4個顏色，後面呢度有磁吸，呢個都可以夾衫啊、夾背包都可以，夾帽都可以。充電口喺呢度，充電口。佢呢個有感應嘅，呢個係感應。我先開燈上嚟睇下。第一檔係白色光，好，我照呢度。第二檔係黃色，第三係紅色，仲有 UV 紫外線光。我開個感應上嚟睇下，係咪感應？好，熄咗。呢個仲有嗰啲跑馬燈，我開燈上嚟啊。呢度係咪？好，熄咗啦。呢款價錢係45蚊一套，45蚊。好，下一個都係光澤燈，呢個可以調角度嘅，後面有磁吸，呢度可以夾背包。好，我開燈上嚟睇下。鏡頭啊，白色，大檔暗啲，大心檔係閃，仲有呢個光度光啲 COB 燈，第一檔係最光，第二檔暗啲，第三檔有紅色，第四檔有紅色閃。好，功能係咁多，充電啊，頭先冇講，塔布斯充電口。好，價錢45蚊一套，呢個係45蚊一套。好，呢款都係光澤燈，佢可以角度可以調。下邊係磁吸嘅攝式嘅。呢個有個鈎可以掛住，有時啊。好，我裝上嚟，我開燈上嚟睇下。黃色，大檔係暗啲，大心檔前邊有嗰個燈電筒，後面係白色光，有紅色閃。好，撳到一下熄咗，咁我可以收埋入嚟，細啲。呢款價錢係50蚊一套。好，下一個係呢個上一條視頻去公園嗰度有介紹過，我而家仲開燈上嚟睇下，去調焦，呢個係白極光，寫得好遠嘅，有電量顯示，佢呢款可以鎖嗰啲支架，後面可以鎖嗰啲支架，收入嚟，好光，撳到一下熄咗。好，我開燈上嚟，呢個可以做嗰啲露營燈啊，掛喺度都可以。第二檔係白同黃一齊，第三檔係黃色，有電量顯示。好，熄咗。上次冇講過呢個嗬，呢個可以轉彎嘅，可以轉。有時出去可以掛住嗬，做嗰啲露營燈啊都可以。
你可以數嗰啲支架，呢個有個支架，有個支架口。好，我收埋入嚟。呢款上次冇講價錢，去公園拍嗰時冇講價錢。呢款價錢係150蚊一套。好，呢個去公園都有拍過北極光，射程係1500米。我再去下俾馮師傅睇下個光度。今朝早啲，人家未開門，可以睇下。你睇，而家都睇得好清楚，呢個光度都好光，可以收埋入嚟。OK， 有幾個洞，有包閃，側邊仲有燈。側邊呢個燈係第一檔係白色，第二檔係紅色，第三檔係藍色，第四檔係綠色，有4個檔，有紅色閃。呢款價錢係280蚊一套。好，今晚呢條片係講到呢度，好，拜拜。